靈異頭條。今日我哋將3件唔係好有關係嘅案件，但係中間有一啲共通點，我哋同大家討論下。喺月球上面啱啱揾到一啲嘢，究竟係咩呢？陣間話你聽。以下內容可能令到大家情緒不安，請各位聽眾自行選擇。唔係要你怕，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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係要你驚，唔係要你驚，唔係要你驚，係要你聽。星空奇談。時間嚟到晚上嘅11:08，歡迎大家收聽今晚星空奇談嘅時間。我係小英，我係所羅門王。你嘅頭點真係好多聽眾關心你嘅，冇發覺自己有超能力啊？未有發覺，我亦都頭殼頂冇生隻角出嚟嘅，不過就係想我整喐支筆佢，哇！用念力整喐支筆佢。人哋話即係吓跌過個頭啊，頭嗰受過撞擊嘅。如果你冇事嘅話，有可能你已經開咗唔知第幾多隻眼啊，諸如此類嗰啲超能力㗎。你唔可以俾我撞完個頭之後即係冇事得唔得嘅啫？係要無端端係要有超能力先得嘅咩？你好似話見到有啲光嘅時，仲有少少反應嘅係嘛？唔係嗰啲叫查眼啫，因為佢冚親個頭之後個腦係會脹大嘅，所以你冇事嘛，真係。我 OK 㗎啦，其實基本上已經係嗰個所有啲星球控制嘅，有冇收埋啲武器啊？唔係啊，千祈唔好好驚啊！你唔好亂講啊！真係。唔講邊一笑啊！講恐怖嘢之前咧，大家輕鬆下，費事咧一陣間各位咧太過緊張。因為最近發生嘅好多事，無論喺加拿大又好啦，喺香港又好啦，係嘛，都好似令到大家好情緒好緊張。特別咧睇完之後呢啲人話：哎呀，我都好似有啲咁樣諗過，我唔知係咪有病咧，我會情緒病咧。嗱，呢啲咧就係今日其中一個我哋同大家探討嘅話題嚟嘅。嗰個其實情緒病好抽象嘅。係㗎，真㗎。其實而家現代邊個冇咩情緒病嘅啫？有陣時有啲人會坐到突然之間會喊啊，因為壓力大得滯啦。喊完你咪有一條好漢繼續捱個女仔，再開個 OT 咯。咁你覺唔覺得我有情緒病啊？咁其實情緒病係可以 come and go 嘅。即係最緊要就係你自己睇唔睇得開嘅啫。係，最緊要你揾人幫你，同埋你屋企人嘅有。如果真係有嘅，譬如話去睇咗醫生，醫生俾藥佢食完，醫生都話佢有咁嘅可能係抑鬱，幾多歲都會嘅，幾多歲好似10零歲、20歲都會。你最多唔好話俾佢聽。我知道有好多，我識到啲朋友咧係直情咁講，乜你咁多嘢諗㗎？英文嚟講咧就係 It's all in your head。咁呢你冇咯，你係咪想引人注意啊？你想引人注意咋嘛？唔好扮㗎啦。呢啲最大問題，真係呢最大問題。係真係唔可以因為佢已經要食藥嘅時候咧，其實已經係佢自己行出第一步去尋求幫助，所以希望各位咧你要幫佢哋。OK， 所以因為睇起上嚟呢一期呢啲全部都係奇奇怪怪，可能已經有咗情緒病好耐，而係冇人去幫佢，跟住之後呢，就去咗另一個境界。但係因為我哋都要發揮下我哋星空奇談嘅想像力呢，好似上個禮拜我哋所講嘅關於 tabloid 入邊所講嘅嘢呢，你覺得好似好黐線嘅，你班人都亂咁作嘅，邊有咁多外星 BB 俾人收養，邊有咁多鬼怪怪？但係 could be 可能有1/1000或者100%嘅機會，可能係真嘅喎。喂，個問題係如果你嘅能力係可以，我就咁瞓醒擘大眼望一望出邊，有啊冇啊咁樣，咁嗰啲就唔係超自然力量，嗰啲就唔係外星人啦。Yeah. 你話行落街求其都可以俾你見幾個嘅，嗰啲叫鄰居，嗰啲唔係叫超，唔係叫外星人啦。嗱，我哋咧好多謝各位網上嘅聽眾嘅提供嚇，因為大家都知道香港嗰個係邊個地鐵站嚟嘅嗰個係？好似話我淨係見到佢個頂上面寫住個荃灣，有個箭嘴指住荃灣嘅，嗰啲係咩事？嗱，即係總之香港有個地鐵站，就有人喺嗰度自己燒自己啊！自焚啊！自焚係啊！咁但係其實有好多唔係喺地鐵站裏邊啊，喺嗰度先喺地鐵裏邊嘅地鐵行緊嘅，係咁佢就開始就胡言亂語。跟住就開始就淋火水落自己個下體嗰度，咁跟住就點火，咁嘗試有人想阻止佢，但係都冇辦法啦，最後佢都真係點着咗。
咁跟住喺嗰卡裏面咧就雞飛狗走，係咁嗌嘅，啲人係有冇人咁散。即係啲人撳緊急掣啊咁樣？有咁車長都知，所以一去到下一個站咧，架車就 lock 死咗，跟住開晒啲門，啲人先走得出嚟。咁但係問題係已經發生咗，同埋你始終頭嗰一段短時間你咪困獸咧，係好多無辜嘅人咧係的，而且確係受咗傷。據講話，好似嗰一個人曾經講過咩殺死我個仔之類嘅，最係啊佢令人匪夷所思係呢樣啊！係啦，其中一樣佢就係先講咗句你哋班乜嘢咁，跟住就害死我個仔咁。但係後來有傳媒就求證過，佢係的而且確有個仔，係，但係佢個仔係健在，係冇事嘅。有老婆有仔嘅。係啊，咁究竟佢講話你害死我個仔嗰個仔係咪真係佢個仔咧？係啦，呢個就係可圈可點地方，因為始終當你逢親有人胡言亂語嘅時候咧，你好自動對號入座就係講，喂，佢個仔喺度嘅喎，健在嘅喎，咁點解佢會講話害死佢個仔咧？精神分裂咯，你都寫過呢個劇本㗎。係咪咁精神分精神分裂你俾人攞嚟用做，哇！真係，總之你諗嗰啲嘢係不存在嘅，或者你諗嗰啲嘢係幻想，就會用精神分裂嚟話你。仲有妄想症妄想啊精神分裂啊精神分裂啊嗰啲都得嘅。咁其實個而家啲人就開始推敲緊。咁你話再諗遠少少，我哋頭先有諗過㗎。係啦，會唔會有啲邪靈入體咧？佢會唔會鬼上身咧？佢都會鬼嗱。如果我哋都話啦，如果 it's a small measurement，佢真係鬼上身。咁佢鬼上身入邊講出嚟嗰個嗱，你鬼上咗身，你大家都睇過好多鬼上身嘅圖片啦。嗰啲鬼上咗去嗰個人嘅身嗰度，係虐待嗰個人噶嘛，自己打自己啊，自己鞭自己，自己吊頸啊，乜都有噶嘛。佢嗰個肉身都唔係佢嘅，佢唔介意噶。假設佢真係鬼上身，假設嗌出嚟話你班嘟害死我仔，係嗰隻鬼講緊你害死嗰個鬼嗰個仔。就唔係嗰個肉身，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呢個我哋諗嘅啫嚇，即係如果你寫故事鬼故事咧，就係咁嚟嘅。合邏輯嘅靈異方向嘅推測。咁你話，但係實際上係點嘅？我相信警方而家都查緊，因為當事人係好似冇即係嚴重燒傷嚇，但係應該係未有冇過身度？唔知各位聽眾你知唔知咧？係最新消息好似係未睇最新消息，不過當時好似話係。有人撲熄咗個火，但係佢係嚴重燒傷嘅。可能佢亦都話俾你聽，我唔記得自己做過。喺尖沙咀，我唔知道做過啲咩事，可能會係咁㗎。佢醒翻到其時，哇，大把故仔講啦。係啊，我唔知點解我咁做。但係比較靈異啲嘅一方面嗱，呢個咧跟住而家講呢個咧，就多謝晒各位網上嘅聽眾嘅提供，喺我哋個星光奇談嘅群組，因為咧我哋都要講俾一啲係冇上網嘅聽眾，佢哋淨係聽收音機嘅啫。嗱，即係佢哋連接到嘅咧，就係攞咗李成澤先生嗰一本嘅我唔知佢係流年運程啊，定係用呢個易經卦嘅一本書嚟嘅。喺入邊咧，佢哋就有咁樣講㗎。嗱，李成澤先生真係咁講，呢本書咧喺事發之前已經出咗㗎啦，各大人士咧都已經買咗，所以就揭咗呢頁出嚟。佢話過新年或過了新年沒多久，這區域就有麻煩事發生。嗱，佢講緊個呢個應該係易經卦嚟嘅，我記得啦。老師姐教我少少㗎，呢個易經卦嚟嘅。佢用易經算出嚟嘅。佢話易經話東南方所屬地區包括浙江、福建、台灣、江南等地。其實我諗佢哋應該係講埋，應該香港都算嘅。因為佢自己本身係香港㗎嘛，佢即係講包括嘅意思，即係話佢只係將佢嗰個事件可能發生嘅區域擴大啲咧，係冇錯。咁佢話啦，第一，容易有火燒列車、火燒交通工具，我哋控制員即刻兩堂眉剔起啦。吓，唔係啊嘛，咁重。第二，易有精神病患者做出異常行為，傷人無數。咁啊，第三咧就係講恐怖分子與宗教極端分子咧搞出驚人嘅大。跟住我哋位聽眾就攞支筆遮咗，所以我唔知係大乜乜啦。是但啦，OK。所以總之咧，大件事係大件事啦，是但啦。一二咧就中晒，仲要中到咁緊要喎，容易有火燒列車、火燒交通工具。呢個係中到應一應。至於係唔係精神病患者，我哋唔知，有待查究啊。咁但係咧，好多人就攞出嚟講啦。哇，點解可以中得咁緊要嘅？係咪真係易經可以算到出嚟咧？嗱，其實講真，有好多嘢呢啲事後嘅
有好多種方向可以去推測。係有啲人會講到甚至話對一啲本身係有精神病患者嘅一啲人士，或者佢本身係未確診有精神病患者，但係佢其實潛在係有一啲隱憂，或者佢本身有啲壓力嘅。當佢睇咗某一啲嘢，可以佢係一套戲，可以係一個訪問，可以係一本書，可以甚至係一個故事。佢如果睇嘅時候，佢自己對號入座，入咗去呢一個身份或者一個事件裏邊，有好多時佢係會被嗰啲叫做 hint。係被引導，或者係嗰啲叫做 hint 係咪叫引導？俾咗少少提示。提示係啦，話呢件事跟住就應該咁樣發生嘅。咁佢哋反而會自己蒙查查咁就呢件事係會發生嘅，就咁發生。佢哋反而會被 hint 咗去向嗰個方向去做。冇錯啦，呢個呢就係我哋另一個嘅諗法啦。嗰位人士即係縱火嗰個即係自焚嗰位先生，佢有咁嘅可能。我哋估嘅啫，我哋咩 possibility 都講下。佢有可能睇咗呢本書，佢覺得呢幾句説話俾咗佢一個啟示。somehow like you said 一個 hint， 俾咗個 guide 俾我就跟住去做啦。係啦，又或者好似之前有其他嘅案件喺佢個腦裏邊，聽到有把聲叫佢做呢樣嘢啦。但係佢開頭可能仲未肯定我做好定唔做好咧，咁跟住佢再睇到呢本書，原來真係 meant to be 嘅喎，咁樣係會發生過呢件事。我可能佢係精神病嘅，我聽到個使命，因為佢睇咗呢樣嘢入咗腦啦嘛。係啦。咁佢嘅腦入邊嗰啲資料嗰啲櫃桶係亂晒大龍噶嘛，我可以將個櫃桶呢一邊嘅就攞嚟執呢一個嘅藥撈埋一堆再煲咁樣。係啦。咁佢可能諗到就係話，總之咧，而家就係我聽到有把聲，就叫我咧去火燒列車，因為呢度都係咁寫嘅。係啦，佢話呢件事會發生嘅。呢件事一定要發生。I'm the one who fulfill 呢個 prophecy。嗱，可以係咁樣諗法，個個都冇諗過噶。Right？ 有陣時調翻轉頭嚟諗，我唔知你覺得我哋 make sense 係咪我哋諗得多咗咧？唔係，咁其實我哋都係你可以真係咁樣諗法嘅，唔出奇嘅，未必一定係預言，係嗰個人跟住呢樣嘢，佢當自己呢樣嘢就係寫緊我，而家天安排我，叫我去令呢一件預言實現，我好重大嘅呢一個任務。但係至於點解燒死我個仔，我真係唔知啦。呢個句白解釋唔到。係咯，而家有個聽眾啱啱擺咗個可能就係話。可能係佢個仔做唔到佢想做嘅嘢，都可以係害死佢。唔知或者佢冇人知道佢個仔嘅背景啊。不過其實講真害死未必一定係代表死。係啦，其實你講話害死佢嘅定義，可能係你累我個仔累到咁。你累我個仔，可能佢原本好想做太空人嘅，咁你而家搞到佢要去做露宿者啦，咁你仲唔係害死我個仔？佢好想做太空人，點知佢而家只可以做醫生，咁佢喺佢老豆嘅眼中，哇！你都係害到我個仔，屈屈不得志。喂，咁我哋唔可以將唔同嘅職業定格㗎嘛，係咪啊？露宿者唔係職業嚟嘅，所羅門。跟住落嚟，我哋所講嘅 1, 2, 3三樣嘢啦，三個咧都好似係你哋可以睇得出用科學嘅解釋咧，佢哋係精神有事嘅。但係每一樣嘢入邊佢講嗰啲嘢咧，亦都會令到你有覺得少少會唔會係咁簡單咧？我哋講邊個先咧？梗係由最遠嗰個講先啦。邊個先啊？阿李生先嘅應該係。係咯係咯。OK，應該係李生先㗎啦。都好多年嘅啫。李生咧，佢個原名叫李偉光。嗱，如果你係加拿大人嘅話咧，呢單新聞喺2008年嗰時係轟動全加拿大。嗱，有後文㗎。點解而家我哋要攞翻出嚟講？因為佢最近呢2日咧消息又翻嚟啦。我哋逐步講下。呢位先生咧，華人嚟嘅，中國大陸嘅移民。佢咧叫做李偉光，44歲嘅。佢係喺當年係44歲。佢係喺呢個東北嘅中國東北嘅地方嘅移民嚟㗎，遼寧省啊。咁佢同佢嘅父母都健在嘅。佢自己係有一個比較年長嘅哥哥，而且係從事緊一啲貿易嘅事業嘅。佢亦都有個後生啲嘅妹妹，亦係只係做一個秘書嘅。佢2008
2001年係啊，2001年啊，同佢太太就移民咗嚟加拿大。佢哋住喺呢個 Manitoba Winnipeg 一個都好凍嘅地方啊。咁佢自己本身呢，就係從事 computer engineer， 即係其實係有個有學識嘅人嚟嘅，中國大陸喺國內，喺國內，但係佢過到嚟加拿大呢，同好多新移民一樣呢，係揾唔翻自己呢一個職業嗰樣嘢去做啦。咁佢就曾經做過咩呢？麥當勞啦，做過超市啦，又喺一間教堂入邊做過工嘅。好啦，2008年嘅7月30號夜晚，李偉光呢就上咗去，夜晚7點鐘，佢就喺呢一個 Manitoba 就上咗一架灰狗巴士。嗱，我哋長途巴士嚟嘅，我哋海外聽眾咧就係嗰啲好似旅遊巴咁樣嘅，就專係夜晚咧坐呢一個穿州過省啊，半夜3更嘅車咧就犀利，一個浮去一個浮，有陣時由加拿大坐落美國都係咁。咁通常啲人咧夜晚咧就係坐呢啲車咧就喺車度瞓覺都幾舒服嘅。咁好啦，其實嗰一日咧喺7點鐘之前咧喺另一個站咧就有另外一個年輕人，當年咧佢就係一個22歲嘅，佢叫 Tim McLean。Tim McLean 咧就係啱啱喺一個好似係喺Alberta 一個園遊會嗰度咧就做完工，就揾啲外快，跟住咧就上呢個 Greyhound 巴士，就諗住翻屋企嘅。咁佢坐上車之後咧，同一般年輕人一樣，帶住個 headset 就喺個車嗰度瞓咗覺。當阿李偉光喺夜晚7點鐘登上呢一架 Greyhound 巴士嘅時候呢，其實佢係一個正常人嚟噶，冇嘢噶，行去車尾就坐咗喺阿 Tim McLean 隔離。嗱，據當其時目擊證人講呢，其實個個都好攰，個個都喺架車嗰度。阿 Tim McLean 呢係曾經知道有人坐咗喺佢隔離，就同佢講一句好簡單嘅說話 ：Hey, how you doing？ 就係咁樣啫，同佢打咗個招呼，跟住之後呢，就有各自各瞓覺啦。喺架車坐下，大約去到半夜嘅時間呢，李偉光突然之間攞出一把大刀，走去 Tim McLean 嗰度插咗佢喉嚨一下，再插埋佢個肺，跟住佢已經死噶啦。當其時 Tim 應該當場聲都出唔到，因為第一下插喉嚨啦。據講下 ，correct me if I'm wrong，不過我睇報紙資料嗰陣時咁樣講啦。跟住隔離有目擊者睇到，就開始嗌啦。全車人可想而知係幾驚啦！李偉光呢，據目擊證人講呢，佢當其時殺死阿 Tim McLean 嘅時候呢，係好似一個機械人咁樣，係完全冇表情嘅。跟住所有人好驚，司機將架巴士 pull over， 開門俾全世界落車。李偉光係好鎮定，企喺架車度對住條屍，跟住呢，就喺出邊啲人已經嗌晒啦 ，call 晒警察 RCMP 嚟緊啦。佢喺個巴士上面對住啲玻璃拎起條屍，唔好意思啊各位，如果血腥得滯，因為基本上呢個係報紙所講嗰個情況嚟。拎起條屍，攞把刀鋸甩咗條屍嘅頭。當眾喺下邊好多人睇到嘅。佢亦都曾經想嘗試開架巴士離開，但係個巴士司機好醒目，即刻走翻上去 activate 咗個叫 immobilizing system， 等個巴士呢係行唔到。然之後呢，兩個大隻佬嘅巴士司機同埋另一個男嘅乘客呢，就攞住兩條鐵通，攞住嗰啲 crowbar， 唔知係咪叫鐵通啊？總之攞住兩個武器咧，扛住佢唔俾佢走，因為佢曾經想嘗試逃走。RCMP 嚟到嘅時候，見到李偉光將條屍體用把刀割開，然之後嗱，呢個 RCMP 講㗎嚇。見到李偉光食屍體上面嘅人肉，所以就話，所以成個係好血腥暴力嘅嚇。呢啲乘客睇到咧，到而家都有後遺症，有啲喊啦，有啲嘔啦，係好有後遺症。好啦，李偉光咧喺被捕之後咧，佢係接受過一個新聞報導員嘅訪問，時達45分鐘。佢當其時咧已經係喺精神病院咧係食緊藥治療緊嘅，即係當其時法官咧法庭咧就話佢係有精神病，所以我哋要醫佢。咁喺其實成個訪問入邊咧，呢個記者咧最想帶出俾大家嘅信息咧就係有精神病，只要你肯醫就醫得好嘅。因為李偉光話我已經食咗藥之後咧，我而家正常啦。所以我可以接受你嘅訪問。佢好頭先講嗰啲背景呢，全部佢自己講出嚟。佢爸爸媽媽仲未知道佢喺加拿大殺人嘅，原來
係隱瞞咗唔話俾佢爸爸媽媽聽嘅李生。咁跟住咧，其實佢一路講落去咧，嗰個記者係問佢，其實嗰日巴士你點樣噶啦？佢講嗰啲對白咧就好星空奇談噶啦。佢話I heard the voice of God。佢喺2008年嘅呢單嘢係，但係佢係04年開始，佢唔知點解佢就已經開始聽到聲啦。佢話佢 I heard the voice of God， 我聽到神叫我去殺嗰個男仔。佢話嗰個男仔係外星人嚟嘅，如果你唔殺佢呢，嗰個男仔，所以佢講緊係 Tim McLean 啦，嗰個男仔就會殺晒呢個車上面嘅人，包括你，仲會害死呢個世界。呢個係08年佢做案之前。佢所聽到嘅聲，但係由04年開始咧，呢一把聲已經同佢講咧，話你嘅身份係好特殊嘅，你嘅身份咧就好似呢個基督再次降臨人間，你嘅責任就要保護人類，保護人類 from 乜嘢嘢咧？就係外星人。冇錯。所以佢所諗嘅嘢嗱，我哋唔知道佢究竟睇啲乜嘢，睇翻翻嚟下。但係呢個呢，就係當其時佢聽到嗰把聲，因為如果你唔殺佢呢，你就會死啦，架車上面人都死。所以有咁嘅可能，佢會覺得自己做緊嘅係一件好偉大嘅事嚟嘅。佢係拯救人類。冇錯。但係當佢食咗藥之後呢，即係而家醫緊嘅呢，佢開始變翻正常嘅嗰個人嚟到同大家接受訪問嘅時候呢，佢基本上係全部話我好後悔。問佢你開唔開心？個記者問佢 Are you happy? No。你覺唔覺得你以後人生會有機會開心呢？ No。因為我冇辦法忘記自己喺呢架巴士上面所做嘅事情。嗱，李偉光呢，一路都係接受住精神嘅治療，佢係食住藥，每日都要食。成隊團隊呢，係經過佢哋嘅評審，李偉光已經放咗出嚟啦，各位。佢加拿大政府呢，係亦都同佢改名換姓，佢而家嘅新名呢，係叫做 Will Baker。一個中國人有一個西人嘅 last name。其實我係覺得佢有心玩佢。你同佢講叫陳大文咪好咯，叫咩 Will Baker 啫？佢個名基本上就係一個 China man 嚟嘅，點解要叫 Will Baker 咧 ？OK fine，嗰啲可能人哋可能會覺得佢係馬來西亞人啊，或者咩都好啦嚇。係。總之而家咧，佢將會以 Will Baker 嘅身份再重投社會，做翻一個平凡嘅市民。但係講真，開晒餅喎。係。政府官員好多人反對嘅，我可以話俾大家聽，係好多人反對，亦都有所謂 petition， 亦都簽緊嘅。但係政府官員同埋佢嘅醫生係話咧，經過咁多年嚟，我哋 monitor 住李偉光，發覺佢一路食，只要佢一路食住藥，佢就乖噶啦。佢一路食住藥咧，佢而家係一個正常人。佢亦都講話，我已經冇聽呢一個 voices 好耐啦，呢把聲已經冇再同我講嘢好耐啦。咁佢亦都應承話咧，如果我再聽，我會應承每一日都食藥，我一定乖嘅。如果我一聽到聲，我係一定會話俾我醫生聽嘅。如果所羅門話一個寫劇本嘅人啊，呢句說話好可圈可點，係咪？即係我應承你，我以後唔會再做壞事，你放咗我先啦。我聽到聲，我一定話俾你聽嘅。係啦，即係如果我知我做壞事嘅話，我一定會話俾你聽我做壞事。咁個問題係，如果你知道你做嗰件壞事，你就唔會去做呢件事。咁個問題係邊樣嘢發生先呢？係啊，如果嗰把聲係叫你，我又嚟啦，嗱，你唔好話俾人聽你冇食藥，唔好話俾人聽我同你講嘢，咁你點啊？係咯，即係如果我真係咩少少嘅，我同你講，喂，你知唔知嗰啲藥令到我同你嘅聯絡斷咗啊？所以今次我好辛苦先同你聯絡到啊！你千祈唔好再食嗰隻藥啊！但係你唔好話俾人聽你冇食，唔好話俾人聽你見過我，得唔得？係咯，咁樣點算啊？所以咧，其實喺 Tim McLean 之後咧，我哋加拿大咧係有一條叫做 Tim's Law 㗎，佢講有一條叫 Tim's Law。咁咧就係話咧，政府係話咧，根據 Tim's Law 咧，所有曾經係因為患過精神病而殺過人嘅人呢，係永世都應該係要住精神治療中心，係唔可以俾佢哋翻出嚟呢個社會，因為係為咗其他人嘅安全。嗱，咁呢個呢，就係我哋帶出嚟第一個 case 呢，李偉光，因為佢入邊嘅對白呢，就
就同我哋好不幸地喺2015年12月11號發生喺 downtown 多倫多嘅一件事件嘅對白。有好多吻合嘅地方。好吻合嗱，當你咁多嘢即係重複，即係差唔多嘅時候，你陰謀論嘅人或者你哋再想深一層，會唔會真係又有 small measurement？Something is going on， 有啲嘢我哋係唔知啦。我哋休息一陣間，翻嚟同你講下2015年12月11號喺多倫多發生嗰件同李偉光差唔多嘅咩啊？我哋咧靈異節目嚟嘅各位，咁咧就唔好太過扯上政治。我哋都唔想談論政治，唔關自己個人聽到嘅聲音，係咪？可能佢哋係精神分裂。真係攞命啊！你哋真係，我覺得劉德華做最好啊！我支持劉德華，快醫翻好條腰骨，你做啦！劉德華整出條腰骨啊，可能係陰謀論嚟嘅，就係驚佢又走去宣佈自己要參選啊。OK， 好啦，嗱，講緊嘅咧就係2015年12月11號。多倫多嘅朋友，你哋都知㗎，喺我哋 Union Station 咧行出去咧有個地下王國，First Canadian Place 啊，好多嗰啲全部都係商業，我哋有個地底城嘅，大家記唔記得？唔知你有冇行過？地下商場、地下城，我哋係叫做 PATH Path 㗎嘛。4個字係彩色嘅，你喺 Union Station 出咗你就可以入去，跟住個 path 一路可以通到去晒 Eaton Centre 噶嘛。咁你可以避開晒啲大風雪啊，避開晒嗰啲交通啊嗰啲咁嘅嘢咯。喺2015年嘅12月11號喺入邊咧，其中一間藥房 Shoppers Drug Mart 入邊咧，有一位28歲嘅年輕啱啱結婚嘅女士，佢叫做 Rosemary Juna。佢就喺藥房嗰度，我唔記得咗佢係打緊書釘定係排隊買緊嘢定點啦。跟住咧喺門口咧，突然之間有個女人衝咗入去，係唔識佢嘅，完全唔知道咩事之下咧，呢個女人叫做 Rohini Bisesa 咧就攞住把刀入去就吉死咗呢一位28歲嘅 Rosemary。但係佢兩個係完全冇關係。從來未見過，有啲人喺度揾我話佢好似佢哋兩個唔知係咪同埋一間學校嘅，有好多人想起佢哋底，即係想揾翻呢兩個人究竟係咪尋仇咧？呢兩個女人，因為最後就揾係冇㗎，完全冇關係。一個40幾歲，一個28歲嘅，做得佢阿媽啦，除非即係做得阿媽輩嘅，咁係冇關係嘅。好啦，拉咗佢就告佢 first degree murder 一級謀殺。嗱，但係呢個女人咧同李偉光就唔同啦。佢一再強調嚇，佢真係佢喺庭，因為佢曾經試過幾次咧，初傳召佢上法庭咧，佢成日都走咗去唔上庭㗎。咁又話啲律師唔幫佢，因為佢話律師你班律師冇一個信我講嘅嘢。其實連最近訪問咧聽嗰啲，因為佢最近又上庭啦，佢啲屋企人都話佢講嘅嘢實在係太過匪夷所思。難以置信嗱，但係佢講得好有條理喎。雖然佢喺庭上面咧就對住個法官喺度嗌：我唔要我呢個律師。佢個律師會最近請嗰個好似唔知叫 Kelvin 嘅，佢話我唔要佢啊，佢完全幫唔到我，因為佢唔信我。你哋要信我，跟住就開始一大堆嘢講出嚟啦。佢話又係同李偉光一樣，佢話 I hear voices， 我聽到聲。佢話咧，我係冇 mental health problem， 我唔係有精神問題，我完全冇事。I am innocent， 呢啲 exactly 佢嘅 wording 啊。我無辜嘅。佢話 someone put something foreign in my mind， 有人將一啲外來嘅物件擺咗喺我嘅思想裏邊。冇錯，佢話你哋佢叫法官啊，我希望你能夠同我 body scanning 啊，做身體檢查。做全面嘅身體描述掃描，係佢話法官，你同我做一個身體掃描啊！我希望你能夠同我做一個好全面嘅身體掃描。即係我諗佢可能以為機場嗰啲咧，嗰啲咪可以 scan 到佢咩？睇透晒，睇到個骨架咁樣啊！法官大人，你同我做一個身體掃描，然之後你先至再攞我去當精神病人咁醫啦。即係如果你喺嗰度揾唔到任何古靈精怪嘢收埋喺我身裏邊嘅話，你先至當我係有問題咁樣去
再去醫啦。冇錯啦。佢話你哋喺度嘥緊時間，你哋信我，我好正常噶。我有3個 business degree 嘅。即係高三個學位學識嘅，係啊，我高學歷㗎。跟住佢講出嚟嘅嘢呢，嗱就可以令到好多人有好多聯想啦。佢最重點嗰句呢，佢就話：Some experiments have gone wrong。總之有人做咗啲實驗呢，而家個實驗係失敗嘅。嗱，我唔知佢咪 imply 有人喺佢身上做過一啲實驗。我想有人可以肯聽我講嘢，同我溝通。佢話而家呢一個實驗入邊嘅嘢呢，係可以影響到我嘅動作。It feels what I feel。我諗乜嘢，嗰樣嘢係知嘅。我聽到啲乜嘢，嗰樣嘢亦都聽到我講嘢。即係基本上呢，佢話俾人聽呢，我而家嘅思想同埋身體呢，係已經被人控制咗。喺當其時，我係思想身體被人控制咗。我唔係想做出殺呢個女仔嘅行為。但係我係身不由己 ，and something goes with 嗰啲總之有個實驗啦，有啲實驗呢做咗係 went wrong，所以我而家變成咁啦。我身體入邊有嘢嘅，只要你哋肯同我做一個身體嘅 scan 呢，你哋就會知道個真相。嗱，呢樣嘢呢係冇科幻啊，講到。喂，咁其實咪即係等於係有呢個叫做多重人格分裂症咯。好似上次嗰套我哋送嗰套叫咩啊？Split 啊，split 咯，多重人格分裂症咯，呢個咪就係 exactly 其中一個人格係知道另外有一個人格係喺佢嘅身體裏邊隨時會走出嚟控制咗佢成個人，而另外嗰個人係雖然知道，但係佢完全冇辦法可以阻止佢。佢可能知道身體入邊有啲嘢，係啦，佢覺得自己有啲嘢俾人控制，好似我知道有鬼上身，但我控制唔到。或者係根本佢呢一個人格係佢嘅主人格，但係佢嘅主人格知道有另一個副人格係隨時 take over 佢嘅。又係嗰句啦 ，So what happened？ 如果佢所講嘅嘢真係有100%係真嘅咧，其實咩 mind control 啊嗰啲話政府已經發明咗好多嘢可以控制人，某一啲人可以俾佢哋揀中嚟去控制思想。其實呢一樣嘅陰謀論已經好耐。哦，嗰套叫Manchurian Candidates， 佢哋話好多暗殺一啲政要啊，或者係啲總統啊，或者係啲事情咧，其實基本上一啲政府其實喺地下組織已經係有一紮人咧喺佢個腦裏邊咧係 implant 咗一啲hint。只要佢哋 activate 呢一個 hint， 即係可能係俾佢喺電話忽然間響，佢一攞起個電話，聽到喺電話裏面有人講咗4個唔同嘅 keyword， 咁跟住佢就會忽然之間變咗另外一個人，變咗另外一個人啊！佢直頭就會去行當日收藏咧佢個腦裏邊嘅一個 specific 嘅 order。That's a 催眠，right？ 係一種 hint 催眠。記唔記得嗰個啊？你突然之間令我諗起我哋講過嘅《小龍奇達》，我唔記得邊一集。記唔記得嗰個染到紅頭髮咧入去 Batman 喺美國嗰個商場嗰個戲院咧上緊 Batman 嗰一日，嗰個男仔染到成頭紅髮嘅，攞住槍入去掃死晒啲人，拉咗㗎。嗰個男仔都係咁講㗎，佢話 something 有嘢控制到我入去開槍殺人。大家仲記唔記得嗱？呢個我跟住講呢個未必一定係真，可能係一個佢用嘅藉口。記唔記得嗰間鬼屋啊 Amityville Horror 嗰間咧，1家1、2、3、4、6口，個哥哥半夜3更起身攞刀插死晒啲父母同1、2歲嘅細佬妹，佢都係咁講㗎。佢話總之係有一個力量個 voices 逼我去殺死我個屋企人。即係嗱，咁多你可以咁樣講，逢係你可以話好多精神病患者咧，佢哋嘅共通點咧都係會咁樣嘅。嗰啲殺人嗰啲咧，佢哋嘅共通點都可能係咁嘅。但係我就記得嗰個紅頭髮嗰個男人咧，嗰個男仔嗰次喺 Batman 嗰次掃完槍之後咧，主流咧我唔記得係咪 Coast to Coast 啊，定係 Somewhere in 唔係應該係 Coast to Coast 係 John 呢一個 George Newry 嘅 Coast to Coast 有個男人打上去，佢就話咧。佢唔知係以前參加過邪教、撒旦教定唔知咩教嘅。佢話佢哋係會利用你頭先所講嗰種催眠法㗎。佢哋會係揾一啲目標人物，嗱某一類嘅人物咧係特別容易被催眠嘅。佢話嗰啲人咧，你就會同佢做一個好簡短嘅對話，或者係可能溜佢買啲嘢啊，做下推銷啊。喺成個對話入邊咧，佢會同佢落咗一個指令。
俾佢入咗佢個腦。但係咧，嗱佢如果做推銷嘅，或者佢做咩資料搜集，佢已經有晒你資料，知道你住喺邊，電話號碼幾多號啦。咁佢會將呢一樣嘢咧，就係做可能開槍殺人，或者揾刀殺人，或者出去亂咁劈人。呢一啲動作咧，就擺咗喺佢個腦入邊，就好似頭先你咁講。佢話當呢啲組織需要呢個人行動嘅時候，佢哋就會聯絡佢。可能個暗碼咧，就係平日冇事嘅呢個人係一個正常人嚟嘅，但係佢哋可能催眠咗 imprint 咗入去佢個腦嗰樣嘢咧，就係let's say 恭喜發財先算啦。我哋一同你講恭喜發財，你就會即刻變咗另一個 character 去行嗰個 program。頭先我叫你，我一早擺咗入去你個腦，叫你做嗰樣嘢。So basically 個 theory 咧，就好似呢一位女人所講啦，有人做咗個實驗，有人擺咗嘢喺我個頭嗰度。但係佢會覺得係有人 implant 咗落去嘅，有樣嘢植入咗佢身體，所以佢提議個法官叫佢做個 body scan 啊嘛。但係佢未必係一樣嘢植入個身體，係一個意念或者一個指令，可能係即係好似嗰啲叫咩做催眠咯，催眠暗性催眠咯。其實我係見過人哋表演呢個催眠 live。點做？佢其實開頭呢個我喺一個遊輪上面嘅，佢請咗一紮人，咁跟住上到去。佢逐個講，一撳即係一講完一個啪咁一紮就即刻瞓着咗，係耷係謝晒瞓咗。咁跟住佢揀咗其中幾個咧，就同佢講，陣間喺我哋表演完之後，我就會嗌一個乜乜乜嘅字，跟住你就會忽然間喺你個位嗰度彈起，跟住咧手舞足蹈咁樣繞場跑一個圈，翻去你自己嘅位之後，你就完全唔記得咗你做過呢樣嘢。你會問我頭先做過啲乜嘢嘢？啪！呢個第一個，另一個咧就會即刻起身，就會嗌一句 Where's the beef 咁樣，咁跟住咧，你跟住就會望住你隔離嗰個人問佢我頭先講咗啲乜嘢？啪咁樣，跟住佢呢三個咧就嗌醒佢，跟住話得你可以翻埋位啦，因為你唔符合我哋嘅要求，所以你做唔到呢個表演。係某一啲人係唔得㗎。佢唔係佢係咁講啫， Okay. 因為佢將呢三個咧就冇睇嗰個跟住嘅表演嗰度嘅，就擺咗翻去佢哋自己個位嗰度，跟住佢就成程好開心咁樣睇住嗰個催眠嘅表演，因為佢有好多其他嘅表演嘅，做呢樣做嗰樣咁樣。咁跟住到佢表演完啦，請翻另外嗰6個人翻嚟話即係咩，跟住佢就講。啪！嗰個頭先佢恭喜發財咁，係啦，講恭喜發財。跟住佢一講，跟住佢同佢講話：我第一次講呢個嘅時候，你係會彈起；第二次講你係會彈起；第三次你就會繞場一周咁。跟住佢講第一次恭喜發財，真係嗰條友即刻彈起。但係本來佢以為自己冇事坐咗冇事㗎，佢係坐喺度睇。跟住佢一講恭喜發財，佢忽然間彈起 Where's the beef 咁，跟住佢跟住係坐翻低，跟住我因為其中有一個真係好近我嘅，佢喺我隔離嘅。咁我真係喺佢一起身之後，佢彈起身，喂，Sir B，跟住坐翻低之後咧，佢望住佢個女朋友，佢個女朋友笑到咧，佢係當搞笑咁。佢女朋友係好在佢唔係叫佢插佢一刀咋。係佢係笑到咧，係完全係好開心。跟住咧，佢個男朋友坐翻低之後問佢：我頭先講咗乜嘢啊？咁樣，佢真係 exactly 係完全唔知道自己做過乜嘢嘅。咁真係講到佢第三次嘅時候咧，嗰個人真係忽然間起身。發神經咁手舞足蹈走咗個圈之後，走到索晒去翻個位之後咧，因為佢有個 camera 影住佢，佢翻個位之後咧，佢問佢嗰個都係問佢老婆：我頭先做過啲咩？點解我唔會？咁辛苦，係咁辛苦嘅咁樣。即係話呢一種嘅催眠方法，你唔好話冇可能。係啦，係我哋未見過啫，我哋未試過，我哋見識少，但係可能呢一樣嘢真係存在。Maybe 嗰個女人真係俾人攞咗嚟做。即係我哋咁樣講啫嚇，因為佢自己都講，但係嗰個前2日個法官個 comment 就係咁嘅 ，I had enough， 夠啦，亂咁噏嘢，個法官係唔信佢嘅，所以咧而家呢個女人咧應該係被擺咗去拘留所，睇下仲有冇律師肯幫佢，因為佢已經 fire 咗咧，啱啱上個禮拜出庭嗰個律師啦。但係呢兩個係真實嘅案件 ，which is 係而家影響到我哋加拿大人，我哋加拿大人係留心緊嘅案件嚟嘅。但係其實有一樣嘢我唔明嘅，如果你話佢之前有幾次上 court 佢都冇去到，咁即係佢唔係喺拘留所，因為喺拘留所佢一定俾人捉上去㗎嘛。係佢 miss 咗個 court，即係佢應該嗰陣時係保釋外出嘅，或者佢根本都唔知自己，佢唔覺得自己有錯咯。係啦，佢保釋外出嘅，咁佢即係話特登 miss 咗個 court day。佢個屋企人都唔幫佢，但係個問題係，如果佢咁堅持係要人哋幫佢做一個掃描，係咪好奇怪？你覺得佢嗰個即係如果你有可能真係妄想，
係啦。 body scan 唔同身體檢查喎，you need a scan right？你都可以自己，如果冇人信你，嗱俾咗係你。 3個 business degree 會唔會冇錢？唔係啊應該有錢啊，係咪？你3個 business degree， 你唔係咁嘅邏輯都冇，你係咁叫人哋去幫你做掃描，人哋唔或者人哋信你嘅話，唔肯咧？你自己去做咯。咁或者人哋唔肯揾唔到地方幫佢做咧？我唔信呢個，我去機場整啊我唔信你去醫院話我有問題，人哋唔幫你 check。我諗人哋會以為你做咩就要做 body scan 啊？咁啊係，呢個加拿大你已經揚晒㗎啦個名，佢由2015年個名已經揚晒喺報章㗎啦。咁你做咩要做 body scan 咧？我哋識你啊，不如咁啦，我轉介你去精神科啊。咁又係，通常都係咁噶，我轉介可能係咁樣係啦，你等我一陣啊。嗱，佢又話人哋呃佢，你氹我。佢係咁樣同嗰個律師講㗎。佢話嗰個律師咧，我要 fire 佢，因為佢係氹我上嚟 ，make me a fool。但我所以佢就對住個法官講晒佢頭先嗰堆嘢。咁所以個法官先至話 I had enough。個法官其實都覺得佢係有精神病嘅。So 嗱，呢兩單案件咁最近我哋有位聽眾 post 上嚟，有啲報紙亦都懶係咩咁樣咧，竟然就話藍可兒嘅案件咧已經揾出真相啦，就係話藍可兒咧係患咗嚴重嘅精神病。你哋喺部 lift 度睇到嗰啲咧係佢嘅妄想，佢幻想自己同人喺度玩緊嗱 which is 有咁嘅可能嘅。佢真，因為我哋從來冇見過另外一個人噶嘛，佢係自己喺度玩緊。咁但係你點樣解釋佢可以去一個水箱係鎖咗嘅水箱，落咗鎖嘅水箱，開到帶到上去上天棚啊嘛？有冇睇過嗰張相？喺個酒店頂嘅天棚。天棚嗰個 chute 咧，嗰個口咧好窄嘅。其實佢如果要夾硬逼自己入去咧，基本上差唔多係冇乜可能，應該係有人塞佢落去嘅，除晒自己啲衫，然後你當佢自己塞佢自己落去啦，即係咁咯。如果你哋要證明佢哋話係完全係因為佢精神病嘛，精神病之下你會忍到痛，你會夾硬逼自己，就算你明知自己係整斷咗自己嘅手、自己嘅腳，你都可以忍痛塞自己落去嗰個口嘅，then that's fine。或者佢有超能力，突然之間精神病發咧，佢會好大力整爛嗰個鎖，然後抌自己落個水箱 ，which is fine。如果你覺得咁係 OK 嘅，有啲牽強。所以呢件案咧，有啲人 try to 想整個好似 report 藍可兒嘅案件嘅 report， 其實呢個亦都係好多疑點嘅，好奇怪嘅。我哋嗰陣時已經都分析過嗰間酒店嘅背景，有咁嘅機會係同拜撒旦教有關，有機會佢係俾人攞咗去做祭品，俾人哋引咗去，好多唔同嘅，所以睇咗就算嚇，大家即係唔好太過認真，亦都節哀順變嚇，因為佢哋係我哋溫哥華嘅朋友嚟嘅。其實呢件事我覺得真係算吧啦，算吧啦，但係冇講。所以嗰套戲咧，嗰陣時有套咩藍可兒香港定係邊度拍咗套中文戲嘅，所以其實夾硬嚟嘅嗰套戲。所以我哋嗰陣時都話咧，唔好睇啦，人哋係好慘。真人真事。星空奇談。首先咧喺呢一度咧，我衷心多謝呢一位加拿大中文電台嘅聽眾嚇，佢叫做 Irene，我喺呢一度再多次多謝你，因為我已經 send 咗 message 俾你噶啦。無獨有偶地咧，我哋星空奇談啲聽眾真係跟得好鬼貼嘅。你哋一喺網上面講完，香港嘅聽眾介紹完呢本書，我就喺加拿大收到。就睇到呢本書擺咗我台面，多謝晒 Irene 啊！咁呢本書呢，就係你哋喺網上面呢講嘅一本同黑色救護誌啊，同靈異有關嘅。呢一位呢，就係由一位前救護員講述一啲關於靈異嘅奇情，因為佢做咗咁多年嘅成10年嘅救護員，有啲咩未見過啊？第一時間所有啲兇案現場啊，核核突突嘅屍體呢，咩佢哋都係第一手見嘅。咁所以咧，佢話佢做救護員嘅咁多年以嚟咧，就見過好多靈異事件，鬼啦，佢話佢見過咩話？靈嬰啦、無頭屍啦、鬼差啦、降頭啦、山妖啦，呢啲通通佢全部都領教過啦。所以咧，佢而家已經冇做啦，前啦，即係已經退咗役啦。冇做救護員，所以佢就寫咗呢一本書，叫做《黑色
救護誌，而呢本書睇起上嚟好多人買㗎嚇。係啊，亦都非常之好睇，因為我而家都開始調節緊自己啲心情喺度睇。點解要調節咧？喂，因為佢寫啲嘢其實好到肉㗎，因為咧佢自己本身咧，佢開頭做嘅時候，佢做咗一次激光矯視手術之後咧，佢就揾道教師傅開咗陰陽眼。哦，佢自己特登㗎。嚇，即係點解要其實咁做無獨有偶咁樣，橫掂都係啦咁啊。佢就係因為做呢樣之後，佢見到喺呢個醫學護理之外咧，好多咧一般人睇唔到嘅嘢。即係譬如佢開頭嘅時候有一樣嘢，即係佢話其實如果係吊頸死嘅一啲屍體咧，係仲有一股屍氣嘅。所以咧，你見到咧逢親咧係去呢啲咁嘅吊頸死嘅事件咧，佢哋係通常唔會去解開嗰條繩嘅，只係會割斷佢嘅，因為咧係要方便呢啲探員同埋法醫咧去研究死因嘅。咁但係問題因為嗰條繩咧仲係箍住嗰個頸咧，佢有一啖屍氣係放唔到出嚟。啱啱吸住個喉嚨嗰個。係啦，所以咧，如果你整嘅時候唔小心將呢一啖屍氣吸咗入去咧，有啲人係會大病一場，甚至係會撞邪嘅。所以呢個只不過係一個序裏邊已經講到呢一樣嘢，都未講到入獄咧。都未講到入獄，我已經睇到已經哇正。呢位嗱，根據咧報章訪問過呢一位先生，佢叫做馬飛。訪問過馬飛先生咧，佢曾經有講過，譬如個大標題咧，佢話咧，當你見到如果人哋有死咗嗰啲人嗰啲死者嘅照片咧，就唔好咁多評語啦，各位唔好話人哋，哎呀佢都幾靚喎，後生嗰陣時幾靚。我聽過有啲人以前睇過本叫咩啊？香港職業靈界實錄的咩？佢都話㗎，唔好批評人哋，或者你話哎呀咁後生咁靚仔，你咁早死啊？咁樣講呢啲嘢咧唔講得。佢亦都提醒各位咧，唔好立亂喺靈堂影相。而家外國呢邊係影 selfie 添，尊重其實好過分嘅。講到尾一句尊重。係，所以嗱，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我哋睇到啲咩麻煩你咯，繼續我繼續煲。因為睇中文我比較慢少少，我咪唔識，但係我比較慢少少咁解啫。咁但係再一次多謝 Irene，你真係有心，呢本書都要錢買㗎，咁所以我都多謝你嚇。咁我哋睇到啲乜嘢值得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咁我哋會喺大氣電波同大家講下啦，好冇？因為我哋都要顧及一啲聽眾可能係冇互聯網啊，揾唔到咁多資料啊，係聽收音機聽我哋嘅節目咧，就攞一啲靈異嘅資訊嘅。咁所以多謝你哋各位嘅支持，多謝晒。我其實唔提議人哋成日嘥錢買嘢俾我哋嘅。你話俾我哋聽，等我哋自己買。我哋自己買冇錯。OK， 好多謝晒，唔該晒所有門網。唔係冇問題。多謝各位聽眾嘅收聽，咁下個星期再見啦，拜拜。